我學生葉童佢嘅粵語歌《捉手詞》有2億人睇過。各位，今日我哋歡聚一堂，來忘掉錯對，來懷念過去，曾共度患難日子，總有樂趣。咁當時視頻錄出嚟之後呢，佢嘅傳播係點樣嘅？當晚啦，其實佢嘅瀏覽量已經達到咗十幾萬噶啦。跟住咧，第2日啦，我就發覺有好多嘅呢個官方媒體都轉發咗我嘅視頻，所以咧後面就俾新華社轉發咗。當時你係點樣諗到呢個創意㗎？呢個應該係我爹哋媽咪去睇呢個《古惑仔》嘅時候咧，我聽到嘅呢首歌咧，成日都喺我老豆嘅車廂嗰度放出嚟嘅。只不過咧，我喺台上咧就諗住話將呢個歌詞用讀嘅方式嚟將佢演繹出嚟，我覺得會好好睇咯。點解要諗到做粵語視頻呢？其實同你屋企人鼓勵有冇關係啊？都有㗎，即係因為我媽咪本身就係做呢行㗎啦。我喺清遠台做主持人，做 DJ。咁清遠嘅粵語同廣州粵語係有邊啲唔同嘅呢？咁就好得意啦。比如話啦，喺呢度我哋唔會話喺呢度，係喺靚。跟住咧喺嗰度，我哋唔會話喺嗰度，係驚。跟住咧我哋話我好中意你啦，我哋唔會話好中意，係話我好中意你啩。好中意你㗎。好中意你啩。你覺得應該點樣俾青年人可以等佢哋中意粵語，或者等佢哋學粵語同埋開口講呢？其實咧，佢哋唔係唔識講，而係唔敢講。而且咧，同時而家會有好多嘅粵語警察啊出嚟，就會話你呢度讀得唔好，嗰度讀得唔好，所以就會導致好多年輕人唔敢去開口講粵語嘅。語言就係一個溝通嘅工具嚟噶嘛，所以我覺得其實你講得嘢我明，我講得嘢你明，其實就已經 OK 噶啦。咁啊爆紅之後，其實好多人都係表揚你啦。其實有冇其他聲音嘅呢？其實都會有好多負面嘅聲音咯。比如話我發新視頻嘅時候啦，佢哋其實都會講話，你呢個字可能讀得唔啱，甚至乎係有啲比較惡劣嘅粉絲啦，佢哋會私信我啊，跟住去攻擊我，就係話我生得唔好睇啊，或者係嘴巴好大啊，即係嗰種身體上嘅攻擊。咁你點樣排解呢種情緒呢？睇開啲咯，即係唔好太理外界嘅呢一個聲音，就做自己就 OK 啦。